如果你冇買套票咧，單一次咧，就算星期三特價日咧，都要298蚊人仔。咁你如果買套票就係900蚊，就係1100分。咁今日扣幾多分啊？如果今天是扣多少啊？今天一個小朋友扣1到1小，1到1小。134，這個扣134。130啊，哇，非常好啊！如果今日咧嚟咧，都係扣135分啫，非常之抵。一大一細啊，135分就扣。仔。因為咧一方城呢一間咧係級啊，級咧就特別大嘅。記住啦，逢星期三嚟咧係特別抵嘅，逢星期三咧就係半價。我哋而家咧淘寶買咧95蚊人仔，一大一細。又係嗰句啦，記得淘寶買飛平好多㗎。我哋而家係一方城咪零級，一方城咪零級3層啊！呢一間大到啊嚇死人啊！陳瑞最中意玩呢個，睇嚟我又3粒鐘要喺呢度坐啦。瑞小子最中意玩呢個掉熒幕，我喺度坐3個鐘頭啦。咁頭先門口睇過啦，佢就係900蚊人仔，你有1100分。你今日入咧扣134分啊，非常之抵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嚟咪零咧，記得星期三嚟玩。因為咧，我以前買過咧，又係咧俾幾嚿水買套票，但係咧嘥咗，因為佢限期好似係半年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都係淘寶每次單買，咁又唔使記住，又唔使煩啊嘛。淘寶我而家今日95咋，一大一細，幾抵。玩到今晚9點啊，可以騎馬機咧就任玩嘅，但係原來咧電單車咧係要入1個幣嘅。就喺度影俾大家睇，因為咧得我一個咧帶住哥哥瑞啫。咁我又唔可以走開影，嗱你睇下，玩到攰啦，大人嗱玩到攰啦，咁啊喺度休息下，幾好。我到哥哥啦，俾哥哥玩。你想玩喎？我玩多鋪就到哥哥玩。玩多鋪咋？玩多鋪到你。玩多鋪到你啦。我玩多鋪到你咁樣。好快啫嘛，好快。我而家咧身處係最底嗰層，最底嗰層有揸電單車，不過揸電單車要俾1個幣嘅。騎馬咧就係免費玩嘅騎馬。陣間咧再行咧，再影俾大家睇啦。波波池咧都係喺最底呢一層。哥哥瑞發生事故，玩到帶都甩埋。你睇哥哥瑞玩到帶都甩埋，好多嘢玩啊！你睇下，一日啊玩都12個鐘啊！哇，我覺得 3D 面繪啊，哦要俾錢嘅，呢個就唔係免費嘅，呢個係38蚊或者58蚊，可以畫面，有靚姐姐。幫你嘅寶貝畫到靚一靚，呢邊有得扭蛋，呢邊係揸牛奶，哇揸牛奶好濕啊！我哋嚇要着翻拖鞋先，走啊！跟住玩電單車係要買金幣，原來係要買1個幣，扭蛋當然要俾錢啦。都仲喺最低嗰層，呢度咧有個工作坊嘅物體，有條小斜梯，有一着工人服，有呢啲少少嘅音樂嘅嘢。跟住阿瑞咧又好中意玩呢個射火箭。我今日就係坐咗喺小姐呢個位，坐咗2個鐘。我啱啱先起翻身，2個鐘頭就喺度睇下瑞仔射水，射足2個鐘頭，犀利，冇停過，對腳冇坐過，勁啊 Million！你喺度做緊咩啊？點解咁耐都未走得嘅？閂門咯喎！What are you doing 啊？媽咪喺地鐵站等緊你啦，快啲啦！嗱，媽媽嬲啦嗰陣，仲未肯走，陳阿瑞喺度玩咗2個鐘頭，淨係玩射水係玩2個鐘啊！玩呢個射水都玩咗2個鐘。就玩完啦！大聲啲，媽咪聽唔清楚。玩完呢鋪就走。但係媽咪喺地鐵站拎住好多嘢等緊你喎。
同埋你個生日蛋糕到咗咯喎，有未啊？到這裡。生日蛋糕到咗酒店啦。唔係喺酒店啊！媽咪嬲啦，快啲走啦！媽咪喺地鐵站等咗你好耐啦。雖然你今日生日。哎未啊？哎。雖然你今日生日，但媽咪喺地鐵站等咗你好耐咯喎。媽咪嬲啦！我哋由頂樓進入睇戲啦，旗艦店嗰啲嘢唔同。你睇旗艦店廁所都靚啲，幾犀利！個廁所好似啲皇宮咁啊！另外咧，大家玩到肚餓，一家大細咧就會喺呢度食嘢。其實而家已經係8點幾啦，收晒。我哋玩到攰又可以食，食飽又再玩，玩飽又再食過。呢度有個水吧，跟住咧阿瑞咧，其實阿瑞小子喺度已經玩咗2個鐘，我一路坐咗呢度，坐咗2小時。喺上面咧就係休息嘅地方嚟嘅。而家繼續影埋俾大家睇。而家已經係8點幾啦，玩到咧啲人都走晒咁滯。有一個咧好似玩考古咁嘅恐龍，不過今日咧頭先都見到咧都冇開嘅，應該係買嚿嘢跟住俾你鑿開，好似咧考古學家咁樣嘅。終於咧可以影下俾大家睇下啦。呢邊咧就有得玩水嘅 ，Mini Cup 咧真係多好多嘢玩，你睇下。呢度有呢個係玩水，有風褸俾你。其他冇乜人，終於可以影嘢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度梗係要買啦，朱古力豆。哇！有呢個睇圖書喎，有冇小朋友咁乖嚟呢度睇圖書咧？大人睇咯，加油站入油。呢個咧斜梯，以前咧係唔使戴頭盔同埋唔使戴嗰塊氈，可能有人冚親，所以而家又要做足安全措施啦。另外呢邊，你睇都係咧，其他分店未見過，係呢一間一方城嘅 Mini Cup，你有得打保齡啦，有呢個打籃球啦，跟住另外有呢個小朋友玩嘅沙池啦，呢度就係最頂樓頂層，中間嗰層咧就好細嘅，中間嗰層有幾樣嘢玩，呢度過去有個城網。我都影唔晒俾大家睇，呢度實在太大啦！你睇人哋收工啦，準備。呢度就公主區，公主區咧係要租㗎，我覺得啲衫係有幫你整造型，可以揾人影相。呢度就係正門，冇雞生蛋。呢度咧呢個城網咧可以由最頂樓咧一路爬到落去，太大啦！呢一間 Mini Cup。玩唔晒，各位家長入嚟Mini Cup之前一定要做好準備。個個小朋友入嚟咧都起碼玩翻3-4粒鐘，記得食飽嘢、飲好嘢、去好廁所先嚟嘅。不過呢度唔怕嘅，呢度有嘢食，有廁所啊。中層啊，呢度係有生果區，轉翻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先。中間呢層咧就係一個超市啦，模擬超市，好多生果，係啦，可以做廚師。呢度就係一個中層嘅位嚟嘅。哇！嗰邊仲有條樓梯仔可以過去嗰個，都影埋俾大家睇啦。橫掂都嚟到，咁有條天橋。哦，哇！呢個好靚喎，呢個地氈地嚟嘅。哦，寵物係咪做救護員啊？係啊，寵物醫院啊，可以扮醫生啊，醫啲動物啊喎，呢個得意喎。其他 Mini 未見過。呢度咧就有個舞台嘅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話咧最頂，可以由最頂樓咧捐到落嚟呢度。阿瑞都冇乜入去玩今日，都係咯，有啲斜梯啊，咁啊可以穿出去波波池喎。原來呢度，哎呀，我唔小心着咗人哋對拖鞋落嚟先，死啦！着咗廁所對拖鞋先，快啲除翻去先，俾人鬧。